學考湖嘅第二日，富士山雖然唔見咗，不過反而俾咗機會我哋去探索一下學考湖附近更加精彩嘅角落。Hello，哇！今日天氣好好啊，嚟到我哋富士山嘅第3日，唔係日本嘅第3日，係日本嘅第3日，富士山嘅第2日。係啦，今日我哋就會離開富士山嘅啦。我想講呢，我哋平時我覺得我哋啲嘢都算 plan 得唔錯，但係呢，富士山呢個旅程係冇得 plan 嘅，發覺，因為真係好睇嗰座山嘅心情。好睇山神嘅心情，使唔使俾我嚟睇？但係我哋都 lucky 嘅，琴日睇到，即係雖然唔係話萬里無雲嘅晴天啦，但係都算係完整一個富士山係睇到嘅，直到最尾佢先戴咗頂帽仔嘅啫。其實尋日呢個天係成片都係白色，我覺得唔靚咯個天，反而今日天靚啦，但係成個富士山咧就俾個雲遮住咗，應該喺我哋後邊啊。下丑仔，唔知去邊啊？應該喺嗰度，因為嗰個位係富士山嚟嘅。好，咁繼續講翻先啦。咁啊，因為今日咧喺河口湖咧，本身我哋今日 plan 咗咧係要去玩滑翔傘啦，去一個叫招募高原嘅地方啦。我諗住開發一個，我見台灣港台 YouTuber 都冇乜影嘅一個地方啦。咁我諗住去開發下，成為最高點擊嘅一條片。不過因為而家呢條片我哋冇諗住 upload 嘅，冇諗住，我冇諗住，係諗住俾自己睇嘅啫，即係記錄下生活。不過係幾靚嘅，睇下花。唔係呢個，跟住然後咧，咁我哋本身今朝諗住去招募高原啦，但係諗下計一條數都係唔得，同埋尋日咧其實真係，就算我哋10點鐘嚟到河口湖咧，去到5點鐘其實真係只係可以去到2個景點。唔係，我想話我哋嘅觀眾好窄喎，因為我哋講緊廣東話根本冇人聽得明咯，即係得我哋阿媽。點啊你想講英文啊，華為啊！哇！我哋終於嚟到呢個聽講好出名嘅叫做好托不動。我睇10條片有8個 YouTuber 都介紹呢間餐廳。個餐廳係靚嘅，係日式嗰啲咩江湖神。好，我哋睇睇。噔噔噔，就係呢間啦。見唔見到好托不動？好托不動。唔係啱啱嗰下震撼啊！我一入嚟咧，然後全屋喺度嗌到廚房都嗌聽到。係。哇！聽講咧，呢個咧就係烏龍麵啦。咁呢個烏龍麵咧，佢咧個特別嘅地方係佢係手工做嘅，咁所以咧佢粗幼啊、詳細都不一樣嘅。我覺得佢有啲似烏冬版嘅麵咯，硬硬嘅，好厚咯。我覺得佢似刀削麵，佢唔係烏冬。厚版嘅刀削麵咯。刀削麵好厚。唔係，呢個最厚啊，好厚。咁係咪好易整啊？咁唔使整到咁多。And the water is from the Mount Fuji? Oh, wow, amazing. Where from? Hong Kong. Oh, next to Japan, please come again. Yeah, I would like to. Bye. 有冇人諗過我喺間拉麵點出嚟嘅時候係攞住包薯片嘅？咩味啊？呢個係巨峰提子，應該係象人味，我估係象人提子味。開箱，呢個老闆話佢呢個好好食。你覺得佢係老闆啊？佢應該係老闆咯，或者唔係佢因為係分店嚟嘅。佢係一個咁中意食薯片嘅人。點啊？我冇嗰種，好入味啊嘅話，冇覺得好嘅，有啲怪啊。
唔係，我想話咧，佢究竟係點樣種咧？每一朵花都係完美嘅喎，你睇下，佢真係可以種到每一朵花完美，佢係育兒咁育花嘅喎。千千莫康啊！利賓納跑味，每日給俾你最多嘅維他命 C。哇！係咪啊？佢晚後有啲利賓納，個果茶。利賓納跑味，我以為颶風嚟啦。你嘅多。哦，係咪呢度係望富士山？我想問。哇，好大個啊！呢個寫住富士山嚟㗎，文化遺產。哦，有水印添喎！哇，使乜咁驚啊？即係驚俾人偷喎。日本好似好興呢啲咁嘅嘢。而家我哋就係嚟到呢度，呢個叫做淺間神社，準備行8級樓梯。咁啊，不如自評啊！買得好唔好啊？幾好食。好似日本啲嘢咧，連71都好食過人。Wanna feel your arms around me. I need you more, need you here, more than I would like to admit. Let's 好， forget 終於嚟到呢一個亞拉庫亞馬山媽公園，即係廣東話係山媽公園，新倉山間山莊園。呢個唔係漢字，呢個中文都係漢字嚟嘅。新倉山淺間公園。好啦，咁因為呢個懷疑係3、4點鐘啦，咁所以我哋咧特登喺嗰個叫做咩啊50塔，特登咧5重塔落翻嚟，等下我再上翻去。點解等下要上翻去咧？因為我哋覺得呢個富士山今日有可能啲雲會令佢露出廬山真面目，富士山真面目。因為我啱啱吹咗啲雲2下。多謝晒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去做一個流程先啦。我哋去洗一洗手先。 Should I close my eyes and never again hold you tight, call you mine, think about you every time. I remember that it's over. Yeah. You never break, you never lie, you never ever feel dark. So why am I the one who cries? I'm so afraid to be left behind. Think about you a lot. It's almost like I can't stop, can't stop. Yeah. You never lose, you know you mean. So I've been trying hard to pretend that I'm okay. It's just a phase, and everything is going just